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你見到畫面上面食材膽固醇好高嘅喎，係啊，真係膽固醇都幾高嘅，但係佢有好大嘅功效。中國傳統啊成日話以形補形，豬心啊梗係補翻個心啦，就係強心肌，仲可以補虛啦、安神、養心、補血。心驚啊，瞓唔到，佢有啲定心神嘅作用。豬子梗係補下筋啦，喺成條筋喺度啊嘛，等啲湯咧冇咁寡嘅，淨係靠呢個豬心係唔甜。仲有龍鳳果、蘋果搭天津鴨梨，我成日都煲好多蘋果水啦。佢嘅作用咧就係養心益氣除煩，成日都覺得個心好煩啦，咁啊食下啲蘋果啦，進健脾益胃，天津雪梨對喺肺同埋心裏邊都有幫助嘅，清心潤肺降火，加埋去煩同埋寧神潤肺嘅湯水。各位對於內臟好驚啊，但係咧唔係成日飲，你唔會呢個禮拜飲完，下個禮拜又係飲翻同一個湯水。如果你三高飲少啲，同埋唔好食豬心啦。阿媽廚房。蘋果呢，以前我就成日都係用5粒的嗰隻，因為佢夠甜。近排5粒的，你出邊睇呢好靚仔喎，一切開入邊呢就發覺佢入邊爛啦，乳黑。而家我就改用另外一隻蘋果，呢隻 Amphy 蘋果、愛妃蘋果都幾甜下㗎，因為我煲過幾次蘋果，拍得住個5粒的。大家唔好以為我就喺度賣廣告啊，send 俾大家聽，呢個都係另一個比較好選擇，因為佢冇酸味。富士蘋果帶有少少個酸酸地。嗱，我哋散蘋果呢，佢當然係用鹽啦。雪梨係唔用鹽散得嘅喎。省熟用鹽省咗之後就咁啦。咁樣洗當然係冇嘢出嚟啦，但係你如果你一開耳之後咧，血塊咧就先見到啊，嗰陣先至嚟再沖洗咯。等落個水嗰度。用水浸住佢先，一陣間先落去煲嗰度，啲水都可以要翻嘅。我哋而家處理豬心先，首先你一開耳啦，可以見到啲血塊就沖走佢之外，啲嘢你可以唔要，切走呢啲硬嘅血管、呢筋啊。呢邊冇啊。好多人診之後呢，有少少驚驚地，呢個湯水都或者對你有幫助。咁當然唔係成日煲啦，因為太多湯水啦，可以幫助補翻個肺咁。咁我哋加片薑落去嗰個豬心先，因為佢係腥腥地。我有啲泡見出嚟啦，水喉下邊咧沖一沖佢，沖走啲污糟嘢先。
水滾啦，我而家可以落肉。豬心呢，稍後先落。水呢，一陣間先至慢慢咁浸落去，唔好一次過倒晒落去啊！大約15分鐘可以睇到湯係奶白色。而家我呢，逐啲加水落去，已經煲好嘅，似煲蘋果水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